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回到嚟一問必答的環節。呢一節係我哋解答家庭觀眾嘅問題嘅嘉賓咧，就係郭 Sir 喺度啦。郭 Sir 早晨啊，係早晨。係啊，見到啦，暫時恆生指數咧升咗74點㗎，做緊24,044點。郭 Sir 啊，指數咧終於叫企穩翻，暫時啦，企穩翻24,000點樓上。嚟緊七月係咪會繼續喺結算前再夾上去咧？嗱，下個禮拜三就係即月期指結算，禮拜二就期指轉倉高峰日，咁啊剩翻落嚟就下個禮拜一。同埋依個禮拜五同埋今日晏晝半晝市喺呢段時期咧，我唔覺得咧淡油有太大嘅反擊能力啦。因為今月嘅低位咧係九號嘅23,126點，咁即係話咧，直至到今朝日中嘅高位嚟講咧，今個月嘅波幅咧已經係升咗咧係約莫係982點。其實呢個波幅唔細㗎啦，如果問水少少咧，係可以接近滿足到成個月嘅要求噶啦。不過今日嘅高位24,108點，相對舊年十二月嘅高位24,111咧，係爭3點啫。基本上破與唔破意義唔重大啊，破就緊錦上添花咁解嘅啫。剩翻落嚟嘅就係，只要恆指一日仍然喺10天線樓上走咧，成個逐步向上揾高位形態係唔會改變嘅。嗯，郭 Sir 見到啦，我哋有位家庭觀眾，兩位家庭觀眾先啱啊，佢咧都發電郵嚟問呢一個和黃喎，佢都想問咧，究竟而家和黃應該係咪呢個時間買入喎？直播率高唔高咧？嗱，首先嚟講咧，就除咗7蚊嘅現金嘅股息㗎啦嚇，咁啊，我諗啊，暫時冇咁快咧，會重新啟動嗰個屈臣氏嘅嗰個上市㗎啦。咁啊，但係唔係代表明年或者後年唔會再重提㗎？始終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全球經濟咧持續都穩定增長咧，和黃業務就遍全球嘅。除咗一啲零售業務之外咧，佢仲有個電信業務啦、港口業務啦、地產啦、能源啦、酒店啊、基建啊等等，每一個範疇都係可以獨當一面嘅。咁啊，其中咧就電信業過去嚟講咧，因為氣候唔好啦，咁啊大家咧覺得咧3G 嚟講係一個包袱。但而家情況就啱啱相反啦，可能未來咧真係會成為再次生金蛋嘅金雞噶。咁喺基本因素偏好之下咧，和黃股價最好咧就係中線持有。咁啊近期嚟講咧有少少技術上嘅整固同埋反覆大軟，但係呢個好正常，因為資金咧漸漸咧去翻一啲比較落後嘅藍籌，包括中移動啦，係落後於大市嘅藍籌啦。其次嚟講就係內房股啦，因為跌得比較深啦。咁啊，其他嘅股份嚟講，大致上嚟講咧，都係緩步趨升嘅。咁啊，唯獨是要買和黃咧，一定要留意，千祈唔好抱住短炒心態，因為早前和黃長實上升嘅時間咧，其他股份係原地踏步嘅，大家記得嘛？佢哋嘅股價咧係優於大市行先咗一步噶啦，而家正在處一個中期升後技術上調整之中。如果唔介意，仍然有少少反覆嘅話咧，係可以作中線嘅部署。不過始終係大價股，如果資金唔係太過多，要買和黃嘅話咧，最好咧就係睺低啲咁多。咁啊，所謂睺低啲咁多咧，就要試一試翻嗰個102.2嘅支持啦。暫時嚟講咧，呢個水平嘅支持防守性都係比較強嘅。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個大市喺高台上面有少少反覆咧，咁就度別外啦。咁啊，我覺得暫時嚟講咧，可以等等先。但係如果資金許可嘅話咧，你分階段買咧，我覺得問題不大。嗯，李太同埋葉小姐都可以考慮一下啦。話郭 Sir 就覺得咧，和黃可以分住買嘅。如果唔想等一等先嘅話，就睇下股價會唔會回落到咧102蚊左右咧，呢個時間先再買入㗎。係、好，我哋聽聽家庭觀眾電話先啦。電話旁邊有李小姐喺度㗎。李小姐早晨。早晨啊，我想問一下郭 Sir 咧，我買咗有1353咧，係1353，一個3毫幾買嘅，咁琴日突然間停咗牌，咁對我有冇影響？明白，同埋都揸得幾多貨？哦，咁樣明白。好啊，見到諾奇啦，1353嘅股價啦，暫時而家係停牌嘅。咁停牌前咧，股價就收喺1蚊呢個位置，係1.33買咗，而家停咗牌。郭 Sir 似乎冇咩可以做咯喎。係啊，真係冇嘢好做嘅。1.35買當然知啦，由2.幾毫錢跌落嚟咧，有少少係搏反彈嘅嗰個心態，呢、這個我明白㗎嚇。咁啊，希望咧有一陣翻上6.7啊，或者高少少嘅話咧，都作一個短炒啊。但係當然知啦，股份喺一日之內突然之間由2.4跌到落去1.幾毫錢，或多或少都有啲係不明朗因素存在㗎啦，只係大家唔知道嘅啫。而家就話有等公佈，
咁由過三文錢再下行咧，就多多少少咧就觸發咗一啲低位博反彈嗰啲五對板啦，輸贏都走啦嗰啲，真係驚噶嘛，係咪？咁啊～好彩咧，就係收市嗰個停牌前咧，係上翻一蚊左緊個水平，即係嚴格嚟講咧，係有少少技術上嘅後抽嘅形態，但係力度就比較薄弱。咁而家冇嘢好做啊，等佢復咗牌之後咧，再作打算啦。同埋最重要就係要知道呢一次嘅急跌到底係有啲咩原因所造成嘅咧。其實啊，大家都暫時要等噶，你亦都冇咩特別嘢好做。咁啊，好多時咧，有啲股份咧跌得急咧，都會引嚟一啲人士咧作一個低吸，希望博反彈。但係最唔想見嘅咧就係停牌，因為你唔停牌咧，你高啲沽或者低啲沽，你可以都有個輸贏嘅計數啊，係咪？最多我就蝕少少離場啊。但係一停一牌咧，就冇數計啦，就唯有等噶啦。而家冇嘢好做噶啦。咁啊，直至到佢啊公佈完佢嗰個啊嘅事件到底係咩原因，然後復咗牌。再看大環境、大氣候啦，咁啊安慰你嘅説話咧，其實都應該講嘅。只要間公司嗰個基本因素冇大變化嘅話咧，咁啊呢一次可能都係技術上一啲啊場外嘅一啲啊沽壓所造成嘅啫。咁啊，如果你嘅集團嘅營運啊各樣嘢完全一切冇變嘅話咧，股價復牌之後咧，應該可以上翻去過三四或者以上噶。咁呢點咧就我諗好快會知道噶啦。咁當然知啦，幾時復牌咧就要等公佈啦嚇，好冇？冇錯，最新見到啦，有內地嘅傳媒咧就傳出咧，佢哋嘅總裁咧同埋佢哋個總裁嘅妻子咧就攜巨款潛逃。不過呢個都係傳聞嚟嘅啫，要到時實質情況係點樣咧，就要睇翻港交所嘅最新通告係點先再作部署啦。郭 Sir 頭先有位家庭觀眾啦，佢啲電郵裏邊咧，除咗問和黃之外，佢都要問呢個2628中國人壽啊，佢都係問2628應唔應該呢個時間買喎？其實咧就中人壽咧最壞嘅時間應該都過咗啦。首先嚟講，我要澄清一樣嘢，中人壽手頭上揸住個2000億嘅 A 股投資組合，如果 A 股逐步區升咧，其實對中人壽嚟講係好正面噶。我記得舊年9月12號，上證指數最高見過2270點，當其時咧，中人壽喺嗰個浪咧係升翻上去咧係25.8噶。咁啊之後到今年啦，2月份咧，上證指數咧一度係反覆，而又係低位再翻上去2178點嘅時間咧。中人壽股價亦都由低位翻上23.5左緊，咁即係話咧 A 股嘅上升對中人壽極具刺激效應噶。咁啊，我自己覺得咧唔介意中線少少買就冇問題。不過當然知啦 ，H 股貴過 A 股呢個問題咧，始終都要解決嚇。好啊，我哋再聽聽下一位家庭觀眾電話先。電話旁邊有 Kenny 喺度嘅 ，Kenny 你好。你好。係啊，有咩幫到你啊？我想問一下咧，那個6199北車，我想買嘅。係。763中興通訊就16.3買嘅，係嚇，唔該分析一下。明白，好，我哋先睇下6199北車嘅股價。暫時咧，而家北車咧，之前都兩日啦，都出咗話新聞，就係話佢接到啲訂單翻嚟啦。見到今日北車嘅股價咧，都跟逆市向下，暫時跌咗兩先，做緊6.27呢個位置，暫時都有啲利潤喺手嘅咯。郭 Sir 應該點部署啊？我諗啊，繼續觀望，繼續等，因為事實上嚟講咧，內地嘅高鐵咧就發展係四環四中。未來啊，為咗配合城鎮化嘅發展咧，可能去到8環8中嘅啦。咁啊，除咗啊鐵路相關嘅基建之外咧，嗰個啊高鐵相關嘅車廂啊、車組啊、車頭嗰啲冚唪唥，大部分咧都係北車去做嘅。咁事實上嚟講，有佢一定嘅優勢，同埋喺呢個行業嘅門檻係相當高，唔係話普通集團我想做就做得到嘅。如果你有貨在手嘅話咧，我覺得繼續持有。咁近期嚟講，由5.05升到上6.45咧，短短一個月之內升咗20%多，稍微整固消化係好正常噶。不過只要基本因素係好嘅，後一個階段佢仍然都仲係會趨升噶嘛。咁至於中興通訊咧，你買入價同而家唔係爭好遠嘅啫。最近嚟講咧，亦都係再度進一步咧表示咧，個盈利咧可能會係進一步提升，即係話基本因素係偏強噶。咁啊，只係咧。由低位上嚟嘅幅度比較多，所以需要高台嘅消化同埋整固嘅啫。近日嚟講有個技術上嘅高位係16.62，相對一個月嘅高位14.6咧，已經升咗成10%多，咁難免啊高台有少少整固。不過唔緊要啦，雖然16.32左緊買咧係略為高咗少少，因為過去大把機會，唔好講話10蚊、11、12蚊啦，12、13蚊、13、14蚊都好多機會買，咁啊冇買到，去到16.幾先高追咧，就有少少可惜啦。唔緊要啦，只要係
技術上去過嗰個消化過咗之後咧，佢始終有機會向上行嘅。但係近期累積嘅升幅比較大啦，而家要睇條十天線嘅支持，一旦有失嘅啦，可能仲會再度反覆，你要做好心理準備嚇。六一九九咧，郭 Sir 就覺得你繼續可以持有住觀望住，睇下嚟緊嘅情況係點樣㗎。好啊，我哋再聽下嘉玲觀眾電話先啦。電話旁邊有黃小姐㗎，黃小姐早晨。係。請問啊，唔該，我想問一問3323。係3323。3993。啲入金貨未，同埋目標價可以睇幾多？明白，好啊！我哋先睇下中國建材啊，見到3323股嘅股價咧，暫時而家做緊7.7喎，郭 Sir 而家跌緊5仙喎，呢個時間入中國建材入唔入得啩？其實都係搏搏下嘅咋，因為中建材本身嚟講有1700億嘅嗰個負債喺度，其實咧就個利息嘅支出咧，好可能咧對佢嘅盈利咧已經係侵蝕咗一大橛嘅啦。不過最近嚟講，國家亦都公布咗有啲股改啊、重組，所以市場睇得比較正面。我亦都抱住比較正面嘅態度去睇，即係話咧，政府或者中央既然有一個心態係去將嗰個業務咧稍微改善或者整合咧，咁啊始終都帶嚟一絲嘅憧憬嘅。不過當然知啦，3323去 90% 嘅業務咧係喺水泥嗰方面嘅生產啊，同埋各方面嘅發展。咁啊，反為咧非水泥或者非核心嘅業務咧，係佔10% 嘅啫。就算嗰10% 嘅非核心業務咧，係可以係各退民進咁樣係籌集資金嘅話咧，但係相對成個貢江嘅負債嚟講咧，其實嗰個幫助都唔係太大。呢點我就比較擔心啦，因為始終負債比較高噶。如果你真係要買嘅話咧，最好就抱住中線心態，一定要分住買。如果純粹短炒嘅話咧，俾個技術上嘅指示位你。7.49一個禮拜嘅低位跌穿咗，你就0.02就指示算數啦。初步嘅阻力暫時嚟講係7.93嘅嚇。留意住啦，3323咧初步阻力就係7.93，分住買嘅話咧，如果個指示位就擺喺7.49呢一個一個星期嘅低位度啊。另外咧，佢都有問呢一個3993洛陽聯村木業嘅喎，見到咧樂木咧自從喺10月10日啦公布咗呢一個滬港通政策以嚟咧，咁耐一公布到而家。股價累積升到接近60%嘅咯喎，郭 Sir， 依個時間再追入會唔會略為遲咗啲啊？哦，遲咗啲，梗係遲啲啦，俾個圖你睇睇啦。咁嚟到而家呢刻都唔知啦，高台上面有少少反覆，其實好正常。但係頭先都提到啦，即係嗰個股價咧係就早前嘅3元到，到近期嘅5元咧，其實已經升咗成即係差唔多50%多嘅啦。咁啊，如果一路冇買到，或者早前喺3.0嘅錢都冇入市，偏偏嚟到而家先買嘅話咧，就要承擔回吐個風險㗎啦。咁啊，暫時嚟講咧，有少少尷尬，因為股價咧係反覆喺條十天嘅平均移動線。咁啊，恆指咧走喺十天線樓上幾百點，佢嘅股價咧反為咧有少少捉十天線嘅感覺。一旦跌穿咧，下一個技術上嘅防守性嘅支持咧，會退守到4.5阻緊，呢度係50天線。就算要買嘅話咧，我覺得應該係稍等等先，因為升得太過急啦，好冇？等下先啊！呢位家庭觀眾3993咧，郭 Sir 覺得而家暫時都係未應該係買嘅價位住啊。好啊，呢節咧好多謝曬郭 Sir 為我哋解答咁多家庭觀眾問題噶。頭先提過嘅股份有冇持有啊，郭 Sir？ 係冇嘅。好啊，呢節時間嚟到呢度先，陣間咧會有半日總結嘅時間，為大家睇下港股半日究竟發生咗咩事噶。陣間再見。